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浮葉。咁浮葉咧畫粉彩畫咧，我諗都必定會畫啦，因為都係即係可以去突顯嗰個即係嗰個美感啊嚇。咁首先就剪咗呢一個嘅葉嘅形狀啦。咁其實就咩葉都得嘅，你中意係楓樹葉或者係咩葉嘅形狀啦。咁我就揀咗一啲就係有即係唔係單一塊葉咁，而係有啲形狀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四葉草乜都得咁樣，楓葉乜都得咁樣嚇。咁好隨意啦，咁剪咗。咁你可以係一塊葉，可以係幾塊葉啦。咁今次我畫咧就係一塊葉咁樣。咁畫完之後咧就即係剪咗個形模之後咧，咁就揀你所要嘅顏色啦。咁我今次我想就係一個紅色嘅又未枯未枯呢個未唔係咩枯葉咁樣。咁首先就係因為葉佢有嗰啲嘅莖啦咁樣，咁就可以用呢一個戒刀嘅背面啦，就唔好用正面嘅淨戒爛嗰張紙咁嘅背面，咁細細力就得㗎啦。咁當然咧戒嗰時佢係透明，咁你未必睇得到，咁所以就自己咁即係其實可以睇到嘅咁嚇。咁但係你戒嗰時最好就係即係一次過啦。咁如果唔係你好似掃描咁戒，哇！原來你塗咗色之後，哇！佢變咗一條條痕咁樣，咁所以都係好似你畫嘢隨心咁樣，咁剪一下個，咁就喺嗰個畫翻嗰啲嘅莖咁樣出嚟。咁畫完之後咧，就先至去塗上個粉彩啦咁樣。咁就整完之後咧，就喺個側根咧，咁我咧就中意用翻同一個通嘅顏色啦。咁就喺側邊咧就去上色啦咁樣。咁就剩翻嗰個樹葉嘅邊咁樣。咁其實當佢喺一個嘅水面湖面或者係池嘅面咁樣嚇。咁就再去揾呢個素描擦膠啦。咁嗰啲圓圈咁你可以當嗰啲水去池嘅泡咁樣嚇。咁有啲微生物就會有啲泡咁樣嚇。咁但係咧畫完之後咧，最嬲尾嗰兩下嘅素描擦膠去畫咧，嗰個嘅好似係佢浮葉啊嘛。咁啲水冇啦，哇咁清澈咁樣，一啲都冇即係個視你即係望呢塊葉咁樣，唔會話清楚到已經勾畫咁樣嗰塊葉出嚟。咁所以咧就有兩下咧，好似喺嗰個水，即係佢浮喺水嗰度嘅水面咁樣，都有濕咗水咁樣。咁兩下咧就唔好太大力，又唔好話冇力咁樣嚇。咁亦都係有啲嘅流線型啦。咁樣我覺得呢兩下咧係呢一個嘅畫嘅神水嚟㗎。即係如果你擦到兩條線或者畫得唔順咧，咁就會影響晒成幅畫咁樣。咁就畫咗呢一幅咁嘅浮葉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